呢個大客廳中唔中意啊？123方可以做到呢個咁大咁闊嘅客廳呢，喺中山啊，城市中心東區呢都係非常之少見㗎啦。大家好啊，今日我哋嚟到公園城邦呢個盤啦，我哋一鏡到底咁睇完呢個戶型呵。123方呢係做到專梯專戶嘅，電梯出嚟呢個位置係我哋自己去使用嘅，大概有6到7個方嘅面積啦。喺呢度可以放我哋日常嘅一個鞋櫃啦，包括兒童嗰啲玩具啊，都 OK 冇問題嘅。咁跟住我哋繼續翻嚟客廳呢邊啦。123方咧，梗係可以揀毛坯或者精裝修加附嘅。毛坯咧係1萬出頭，精裝修僅需加幾百蚊嘅啫。睇到一個 L 路型嘅一個大廚房啦，仲做咗個中西廚嘅結合啊！呢邊做咗個大嘅賭台。咁樣咧，客廳嘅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廣闊嘅。咁跟住呢度係陽台位置，2.5米寬嘅陽台，2.5米寬嘅陽台啊！呢度咧係可以做一個茶室，都係冇問題嘅。樓下樓下呢邊咧係我哋一個產業園嚟嘅嚇，係冇污染嘅。到時咧底部都有一個商業體喺度嘅。咁跟住從呢個陽台角度睇翻我哋嘅客廳啦，120幾萬啊！我哋講緊首期唔到20萬就可以攞低一個新規使用率130左右嘅一個新規戶型嚇。如果你大裝修咧，亦都係加幾百蚊嘅啫，性價比可以講嚟講係非常之高嘅。咁跟住嚟啦，我哋每一個房間咁逐一去欣賞啦。咁啊，走翻到我哋入戶口嘅一個位置呢度。咁左手邊過嚟咧呢度係有一個客房嘅。平時咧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啦，或者一個客臥咁樣去處理去使用嘅。如果你屋企住嘅人唔多咧，亦都可以按照樣板房咁做一個大3房設計啦。咁呢度原先交俾你係一個房間嚟嘅，咁佢依家做咗個書房啦。咁客廳咧係會做到南北對流嘅。咁講翻咧樓下呢度就係我哋嘅曼谷商業廣場啦。平時嘅衣食住行都可以處理得到嘅。咁跟住呢棟樓亦都封頂咗呢棟樓咧，亦都係個商業體嚟噶。遠處望緊呢度咧就係利和廣場啦。開車過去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。呢度咧可以講話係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嘅一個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個樓盤嚟㗎啦。咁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嘅工位啦。如果精裝修咧，就係呢個咁嘅標準㗎啦。3段式嘅一個公共衞生間都比較寬闊嘅嚇。咁跟住過嚟就係最後2間房間啦。呢間房間咧，一個兒童房啦，亦都係睇我哋一個利和嘅一個商業體嗰個景觀嘅。呢間房間亦都可以做到書台啦、衣櫃都係冇問題嘅嚇。咁最後欣賞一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面積大概有20幾個方嘅，因為佢咧呢度。我哋啱啱講啦，2.5米寬嘅陽台咧，係連到咗我哋客廳嗰邊嘅，佢做咗個風開嘅處理，做咗2段去使用。咁主人房呢邊咧，亦都係做咗個風窗嘅設計。咁樣咧，我哋嘅主人房嘅採光面係更加闊啦，而且咧空間感係非常之強嘅。咁跟住過嚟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，1.8米嘅大床啦。咁呢度係做咗個衣帽間嗰個設計嘅。咁到時呢度衣帽間係做過嚟呢邊咧，就完全係衞生間嘅門係唔對我哋嘅床頭呢一邊嘅啦。咁衞生間亦都係3段式嘅啦。OK，咁呢個123方咧，我哋就完全係欣賞完畢㗎啦。依家單價僅1字頭啫，如果大裝修亦都係僅需加幾百蚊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新規使用率去到120幾到130幾嘅一個新規住宅㗎啦，而且係東區核心嗰個位置。如果有興趣睇樓嘅呢，可以啲華仔。OK，中山買樓，華仔幫你手。